大家好啊！最近咧個客咧都話想揾啲平靚正筍盤，仲要最緊要係咩咧？有裝修。咁咧今次咧我同大家咧嚟到銅鑼灣咧揀咗幾個心水嘅筍盤，帶大家去睇一睇有幾咁正。跟我嚟。今次想同大家介紹一下業主全新裝修嘅寫字樓單位。你見到啦，而家我身後嘅 pantry 電器或者啲台凳啊、傢俬全部都係包晒嘅。咁呢個單位有幾大？大概3499尺。咁其實呢度只係見到其中一部分嘅啫。你見到大概都可以坐到40個同事啦。另外後邊咧亦都有2間房可以攞嚟做會議室啦、老闆房或者其他用途都得嘅。咁呢個單位大概1870尺，而家咧就揀咗2間會議室、一大一細經理房同埋一個 pantry 嘅。咁另外就全部都望到維景啦。單位嘅辦公個 area 咧，而家就有8個位，同埋可以調節高度嘅電視熒幕架嘅。幫大家 check 過啦，呢個單位嘅裝修咧同傢俬都 keep 得好新淨嘅。另外一個主打推介就係無敵海景嘅寫字樓單位，大概2688尺，一入嚟有個 reception 啦，一大一細會議室同埋無敵海景嘅經理房，所有咧 area 都係落地玻璃分間，增加空間感，亦都唔會浪費咗呢個維港靚景嘅。如果你話要性價比高嘅裝修盤，咁梗係有啦。呢個盤大概2657尺，已經揀咗8個獨立房，可以用嚟做興趣班、補習社，都慳唔少㗎。一口氣帶咗大家睇咗銅鑼灣4個裝修盤，有冇咩心水先？想知多啲，歡迎隨時揾我或者我上簽嘅團隊。拜拜。